羅姆尼又亂噏，飛機開槍都得。47% of Americans pay no income tax. So our message of low taxes doesn't connect. 上次鬧窮人大食懶，幾乎得罪咗一半選民。今次佢再發揮白痴本色，繼續亂噏。話說佢老婆上個星期搭飛機嗰陣，機艙冒煙要緊急降落，羅姆尼事後竟然鬧飛機設計有問題啊！點解啲窗打唔開㗎？有事發生咁點算啊？好危險㗎喎！正確答案係外邊根本唔夠氧氣，如果開窗嘅話，乘客可能會窒息㗎。啲窗唔開得，機艙裏面都唔夠氧氣㗎喎。其實氧氣多先至危險啊，因為會令火勢更加猛烈㗎。咪以為佢搞爛 gag啊！查實佢真係冇常識㗎，難怪俾網友串佢要喺潛艇加翻個開得嘅窗，等空氣流通啲啦。講咁鬼多白痴嘢，奧巴馬真係要多謝你啦！最新嘅民調顯示，奧巴馬喺3個遊離州份嘅支持率進一步拋離羅姆尼，領先佢9至12個百分點啊！如果羅姆尼想收復失地，最好嘅方法都係收口，等副手幫你答問題算罷啦。